咁我哋睇下 SEN 嗰個教育需要啦。我哋主要咧一般接觸咧，我哋喺課堂上接觸咧比較多咧，都係呢四樣嘅。自閉症啦，通常係社交上啊或者言語上有啲嘅發展性嘅障礙啦。第二樣咧就過動活躍症啦。其實過動活躍症咧主要分三大類嘅。咁啊有三大類咩咧？有啲係專注力薄弱啦，即係周圍兩頭望啊，唔係好 get 到你講乜嘢啊。就算有陣時佢望住你咧。佢望住你咧，佢都唔在神嘅。跟住第二種咧就係過度活躍啦，過度活躍啦，即係周身喐啊，會有陣時有啲衝動嘅行為啊，有陣時會去衝出馬路啊，好多都會有嘅嚇。咁啊第三種讀寫障礙啦，閱讀嘅能力啦，或者係書寫嘅能力啦出現問題啦，鏡面字啦。閱讀嘅方面嘅，譬如佢會跳行啦，唔知個重點喺邊度啦，好啦，跟住第四項咧就係呢個嘅發展遲緩啦。咁所謂發展遲緩咧，你睇個英文 developmental delay， 即係一般性咧係可能喺幾方面會有呢個嘅遲緩嘅比較遲緩嘅發展，即係對比於普通嘅小朋友、同齡嘅小朋友咧，可能咧就會比較有明顯嘅差異啦。嗱，表現嗰方面咧，因為佢哋語言嘅表達咧可能比較弱啦，所以容易咧會喊啦、大叫啦、退縮啦，因為佢唔識去表達自己嘅需要啊嘛。咁心理上咧就係話佢要用一啲嘅方法去表達佢自己嘅情緒啦，同埋感受啦。有陣時咧佢唔知點樣去處理佢嘅內在嘅壓力啦、焦慮啦，佢有陣時自己好猛嘅，佢都唔知點樣處理表現咧，重複行為呢啲係一啲自閉症嘅表現咧，會重複地擺一啲嘢啦，或者咧做一啲嘅佢啲叫儀式性嘅行為咧，就係佢要做咗嗰個行為，佢先會做其他嘢嘅譬如有啲係中意摸頭啊，有啲中意拍手啊，或者啲固執嘅行為甚至乎再大嗰啲咧，就係一啲嘅專注某啲嘅活動佢哋需要一啲嘅安全感啦，有啲嘅去應對一啲嘅不確定性同埋焦慮佢哋對適應嘅能力、周圍嘅環境嘅變化比較適應比較弱啦。咁你叫佢轉班房轉老師轉地方、轉時間食飯佢都比較難適應。情緒波動咧就比較快啦可能突然間咧好靜嘅喎，冇出聲嘅喎，突然間可能咧就其實可能佢已經發現到周圍已經有啲嘢轉變咗啦，佢唔知點去處理，先會有啲咁嘅行為情緒嘅啫。互動比較困難啦，會比較退縮啦，唔合群啦。如果有過動症嘅小朋友，應該係有 hyperactivity 嗰啲過動症嘅小朋友，有陣時咧，佢可能個身體咧，佢某啲嘅動作控制得唔好咧，就會動作大咗啦，變咗好似攻擊其他人咁啦。其實係有啲嘅身體嘅協調嗰方面嘅問題啦。對周圍嘅事物會過敏啦，特別有啲對於光線聲線會有啲特別嘅過敏啦呢一啲固執抗拒嘅行為啦對日常嘅一啲嘅變化咧就會有啲嘅強烈嘅抗拒啦，堅定某啲特定嘅路線時間物品咁樣啦，中意巴士中意去轉一啲嘢咁樣啦咁會有啲自我刺激嘅行為啦。頭先我哋講，無論係自閉症或者係過動症都有嘅，會轉啦，會揈手啦，會拍頭啦，可能呢啲係一個自我刺激啦，或者咧係一啲嘅焦慮嘅感覺啦。講下咧，有啲咩活動可以幫助到自閉症嘅小朋友，或者係過動症嘅小朋友，或者讀寫障礙小朋友？我哋有呢個體驗嘅活動嘅舉一個例啦，我哋試下咧就係去閉上眼睛去寫自己個名。或者係畫直線，或者係畫三角形，試下喺屋企同佢玩下呢樣嘢，呢個可以幫助咗佢專注。試下咧單腳跳啦，跟住咧難啲啦，匿埋眼單腳跳啦。其實我哋每日咧做呢啲嘅活動咧，做可能做3分鐘4分鐘都已經足夠啦。嗱呢一個嘅活動咧就係幫佢嘅記憶啦。譬如我哋叫佢記第一行打橫嘅然後咧叫佢冚埋佢，叫佢講翻出嚟。我哋跟住咧就叫佢由尾講翻出嚟。嗱，我哋由頭講出去就3、7、5、9、8啦，啱唔啱？
我哋叫佢試下由尾講翻轉頭89573啊，試下玩下呢啲咁嘅遊戲。我哋試下叫佢打斜去記35797，或者下邊去向翻上面79753，同樣地可以打動第一行，打動第二行，打動第三行，向前記同埋向後記啊。咁我哋叫 forward 同 backward 啦。咁呢啲都係訓練到佢嘅專注力啊，訓練到佢嘅記憶啊，好多嘢嘅啊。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同呢個嘅讀寫障礙同埋呢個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咧，去做一啲嘅我哋叫做閱讀嗰個嘅訓練。嗱，呢幅圖係咪好多公仔喺度㗎？我哋通常咧呢啲咁大嘅圖咧，我哋會將佢分開3部分啊。第一部分由左至右，左中右，要去描述左邊有幾多個小朋友，有幾多嘅動物，中間有幾多個小朋友，有幾個動物做緊啲咩動作啊？我哋講動作人物係咪啊？即係佢個活動，去到右邊都係啦啊，就係問下有幾多小朋友帶緊啲乜嘢，着緊咩衫，做緊咩活動。好啦，如果比較弱啲嘅小朋友咧，我將3份咧，將呢度變咗9份，即係好似9宮格咁。你見到嗰度咪有9宮格一格嘅？你淨係問佢呢一格呢個小朋友，呢度有個小朋友戴一頂帽啦，拖住個熊仔啦，熊仔後邊應該有公仔啦，你叫佢描述呢個部分。咁呢個亦都係咧，由左至右去講解成，呢個就係有連貫性嘅成個故事嘅。頭先嗰個咧就係只係描述咗幅圖係講啲咩啫，就冇乜故事性嘅。呢個咧就有故事性嘅，有啲嘅專注力嘅一啲嘅儀器幫佢專注嘅。呢個咪有個我哋叫感統嘅助戰啊！你可以俾佢坐喺度咧做功課。有啲僆仔咪周身喐嘅，佢橫掂都周身喐啦，佢都要專注噶，幫佢其實周身喐幫佢專注噶嘛。你俾呢嚿嘢咧，佢坐喺度，佢係喐㗎，一路喐佢可以做到嘢。咁個個小朋友有唔同嘅呢個你見到呢個感統式啊，佢一路做嘢或者一路睇書咧，佢中意擰下啲嘢㗎，撻擰。咁樣咧，其實呢啲亦都係要幫佢專注嘅。